歡迎收看我哋新節目環節啊，一期一會，我係吳若如。今日市場仍然都係關注住呢個新冠肺炎嘅疫情對於經濟有幾大嘅影響啦。市場嘅聚焦咧就係呢個嘅鋼經濟潮。除咗 IMF 咧就因應呢個疫情啦，再調低全球經濟增長預測啦。其實亞洲區內咧亦都係出現咗一個嘅鋼經濟潮。包括新加坡、泰國啦，都已經下調咗今年嘅經濟增長預測啦。日本方面又點樣啦？上季 GDP 按年係收縮6.3%，係錄得接近6年以嚟咧係表現最差。轉頭就會同大家詳盡分析一下噶啦。不過今日就係美國嘅總統日假期啦，金融市場方面就休市嘅，匯市成交就比較淡靜啲啦。再望一望就係美元匯價方面就向好啦，美元指數就係報99.127嘅。咁我哋亦都可以再望一望啦，區內貨幣方面就個別發展啦。油價上個禮拜係顯著反彈㗎，布油上個禮拜合共嘅升幅都係超過半成咁多。另外都係擔心呢個疫情嘅影響經濟啦。紐約期油方面就升咗3.4%。據報就因為油價反彈翻，係因為石油輸出國組織同俄羅斯等等嘅盟友即係 OPEC 加啦，可能未必會提早舉行會議商討呢個加大嘅減產力度。紐約期油方面都係暫時比較偏軟啲㗎。我哋而家今日就請嚟就係兩位嘅嘉賓，包括就係 Aaron 陳建豪啦，同埋 Felix 文錦輝。我就想關注一下呢個嘅日本經濟，見到個 GDP 翻嚟就真係唔係幾靚仔啦，差過預期，係五個季度以嚟第一次收縮啊！兼且係2014年第二季以嚟最大嘅跌幅。好多人咧歸咎於上調呢個消費税，我記得我哋華爾街嘅時候都有討論過呢個話題。其實係咪真係上調消費税，真係令到個日本經濟咁差咧？先問下 Aaron 先。我諗都好大嘅原因啦，即係因為當時上調消費税其實係上年10月份嘅事啦，咁由8%加到10%，咁其實當時大家已經用翻對上一次加消費税，即係講緊2014、2015年嘅時候咧，由5%加到8%做例子，即係好似而家個肺炎疫情，我哋用沙士做比較，去用第一次嘅消費税去比較咧，其實都係即刻面對見到就係啲國內嘅消費咧，即刻都係大幅咁樣去下降嘅。咁當然咧，今次個大家初步估計咧，其實個時間咧未必好似上次咁會持續得咁耐。一來大家有曬心理準備，二來就係個百分比加得比較少一啲。咁但係突如其來有個肺炎又好，即係你頭先都提到啦，全球經濟其實大家都係有個即係都比較疲弱啲啦。係啦，咁我諗呢個即係都係另一個打擊啦。即係我諗暫時市場上邊咧對即係全球冇除咗美國之外，諗冇乜邊個地方嘅國家 GDP。都能夠期望喺度噶啦，係啦。見到即係日本上一季嗰個民間消費啦，按季就下跌咗2.9%。頭先都講到噶啦，其實好多人咧對於呢個嘅日本上調呢個消費税咧係睇得比較分歧啲嘅。有啲人咧就覺得應該係會打擊即係日本國民啦自己嗰個消費嗰個情緒，亦都有啲人講咧，其實對於旅客嘅影響咧又唔係真係咁大喎。我記得文錦講過，你去日本旅行，你買夠某一個金額就可以退税噶啦嘛，你去得日本旅行都唔會志在嗰個消費税上調呢個影響，但係而家問題正正就係因為呢個新冠肺炎疫情，真係會令到去日本旅行嗰個意欲真係少咗好多嘅。你而家見到網上邊啲相咧，見到話京都咧冇人喎，跟住又話奈良方面咧又好少人慰勞喎，呢個情況應該都要持續一段時間嘅。你冇辦法嘅，日本佢呢一次佢上調嘅消費税咧，因為同上一次有少少分別嘅，就係佢部分咧又唔係話上調曬喎，結果即係有啲食物嗰啲佢又冇上調，咁就變咗咧，大家喺之前第一次上調嘅時間，大家會買定一啲嘢，即係透支咗啲消費，咁呢次咧就冇。冇話去透支消費嘅啲國民咧就唔係咁，即係囤貨買，係啦，係啦，香港。咁但係咧，嗱，佢而家呢一次嗰個肺炎咧，就最麻煩咧，日本有啲本土感染，本土感染同埋我哋睇到有個擔心咧，就係佢處理嗰只郵輪嗰個疫情咧，好似唔係好 OK。係啦，即係俾人哋睇到咧，但係佢哋好似好緊張，但係咧就冇辦法解決。點知就困曬啲人喺個船度，個感染嗰個數量就係一路上啦。咁咪令到大家失信心。另外咧就係日本最近呢幾年咧，
中國人去旅行嗰個數字咧，係佔咗差唔多六成幾嘅。你而家中國出事咧，啲人去唔到日本，咁你嚟緊咧，日本嗰個就梗係大影響啦。而家就好輕微啫。最緊張係咩咧？今年七月。係啊！你而家仲話誒睇嗰個目標，希望有4000萬人，我真係相信呢個新冠肺炎呢個疫情，你真係好打擊日本嗰個旅遊業啊！即係呢個奧運魔咒，似乎真係逃離唔到。係啊，其實即係我諗即係大家過去兩個星期，好似阿輝哥咁講啦，其實俾人哋感覺就係原來日本咧，似乎成個政府咧係希望穩經濟咧多過去抗疫，即係佢有少少抗疫係不力嘅做得係。咁即係最近啱啱就今日先宣布就可能東京嘅嗰個馬拉松都叫做取消咗，係啦。咁叫做做翻少少嘢，但係過去其實其他地方嘅馬拉松嚟，啱啱星期日京都嘅咧，好多香港人都過去跑嘅。其實佢唯一就係跑完送個口罩俾你，咁但係繼續舉行緊嘅。咁所以即係俾人感覺上就好似輕視咗呢個疫情嗰個傳染性。咁始終咁我諗始終佢一來就可能低估咗疫情嘅傳染性，二來就的而且確就係要部署翻，唔希望左右住呢個東京奧運，因為做咗咁多嘢過去幾年，無論係修橋補路啊，希望請即係搞好個旅遊業啊，希望就係靠呢一鋪咧，希望谷翻起個經濟。我見日本政府好似有啲諮詢啊，佢而家都話抗疫擺喺首要嘅目標，次要先係再搞呢個日本東京奧運啦。有少少後知後覺，係啊，都幾後知後覺啦。不過咧出咗呢個嘅經濟數據啦，就見到即係日本經濟再生大神啦，佢就話警惕呢個疫情啦，對於呢個全球經濟增長放緩嘅影響，佢都好擔心咧，即係日本經濟嘅風險啦，可能會持續發酵。但係佢講咗一句，佢話日本政府咧就會採取靈活嘅應對措施。我就諗咗好耐啊，仲有啲咩靈活嘅應對措施咧？超級量寬再量寬啫嘛，佢冇計㗎啦。都負到已經冇得再負啦。其實日本咧最複雜就係佢亞洲係個風口嚟嘅。咁而日本咧就啱啱係即係呢幾年咧，中國國民去消費咧，佢其實靠中國嗰個國民去旅遊消費咧好關鍵。咁而家出咗呢個問題咧，佢哋咧。好緊張嘅，即係佢講咗幾次嘅啦，即係包括即係就算安倍晋三都講咗，萬一出現好大嘅問題嘅，佢哋會加大佢哋個貨幣政策。咁其實就真係冇政策啦，呢個係最痛苦嘅。佢真係無計可施㗎咯。而家安倍晋三佢個民望已經係越嚟越低啦，就係包括佢嗰個醜聞，再加上佢個抗疫不力，佢而家仲要個經濟搞成咁嘅話，真係越嚟越多人反佢㗎咯。我諗貨幣政策除咗量寬，大家都知道個效用就唔係咁顯著啦。咁之前有諗過就係用財政政策，即係可能繼續泵錢落去。其實喺上年第四季，即係一方面就話加個銷售税啦，另一方面其實係泵咗啲錢落去咧，就話去幫翻啲人民。不過咧，俾人哋踢爆翻，其實原來好大部分嘅財政政策嘅開支咧，其實係又要追翻落去對上一次喺上年。其實你見到好多地方有啲颱風咧嘅吹襲，其實新債冚舊債。係啦，即係邊度有問題，可能啲錢就擺咗去嗰邊，即係對鼓勵個消費其實冇乜大幫助。咁我諗同埋即係始終呢場嘅即係疫情咧，其實有少少令人失望，就係可能始終即係日本，大家覺得係一般對衞生意識高啦，或者係對即係一個相對比較先進啲嘅國家，可能喺抗疫上面可能做啲檢查應該會比較嚴格啲啊，先進啲。但係今次可能有少少即係老貓少數，俾人感覺原來喂咁兒戲嘅咁，所以變咗我諗即係對個人民嘅消費上面咧，可能都有一段時間。無論我諗最主要講緊係國民啦，另一方面當然就係阿輝哥講嘅，即係遊客嗰方面啦。咁兩方面其實消費一唔得嘅時候咧，其實日本都好依賴國內嘅消費，即係除咗出口以外，其實消費都佔好大部分咯。係啊，本身咧即係全球經濟都有放緩嘅味道，再加上呢個新冠肺炎呢個疫情就不斷擴散啦。所以你見到今日即係上晝嘅時候，區內嘅經濟數據，頭先都講到日本啦，都見到就係新加坡、泰國方面，亦都係下調咗嗰個全年嗰個經濟增長預測。其實你就算見波子方面，新加坡金管局嗰度都講到話，其實暗示有呢個空間去調整嗰個匯價㗎啦。不過波子就應該冇乜人炒㗎嘛 ，Felix。嗱，咁你一來咧，因為你亞洲地區咧好多央行咧都響個肺炎疫情初期，或者未開始已經減息嘅，咁你個個都減息，你新加坡你冇辦法嘅喎，唔做呢樣嘢，同埋而家
除咗好似除咗大陸之外咧，新加坡感染嗰個人數咧又比較多嘅。咁雖然佢哋嗰個抗疫嗰個做法，大家覺得係好似好舒服，咁但係因為你冇辦法，疫情嚟到啦，咁你新加坡自己本身亦都係冇乜嘢工業嘅，又係旅遊嘅主要國家，所以咧佢哋係會受影響噶。咁你如果係減息嘅，大家如果唔用減息咧，你冇辦法，你一定要用個貨幣貶值嚟吸引人噶啦。但係你而家見到區內你好多央行都已經行咗減息呢一步噶啦、你美國已經俾人鬧啦，上年嘅時候冇呢個必要嘅時候，就走去減咗三次息。嗱、而家見到就係禮拜四咧，就聯儲局就會公布一月份嗰個會議記錄。你而家見到啲資金就最誠實噶啦，佢哋都已經拍曬落啲債度。原來再望一望十年嗰個美債債息，已經係落到去1.58厘呢啲位置。其實你呢啲情況，啲資金只會係蜂擁而至嘅啫喎。我諗即係簡單講，都係去翻美國嘅資產上邊啦。一來就遠離咗亞洲區啦，另一邊就係、傳統嘅避險資產，可能講緊日元都係其中一隻。不過而家就見到經濟又唔得，咁、可能揀下揀下，不如拍翻美金啦、美債啦，甚至如果要搏啲即係股票市場，可能美股啦。所以你見到上個星期其實美股都仲係創緊高位嘅。咁所以我諗呢段時間即係美金強，即係幾方面嘅資產一齊走強咧，其實都係少見嘅，但係亦都係合理解釋得到，因為相對地美國就遠離咗呢個疫情上面，即係受影響相對少啲啦。咁同埋經濟上面，雖然你話佢係經濟增長嘅尾聲，但係啲經濟數據其實又唔係特別走樣嘅，所以即係大家有比較之下咧，似乎都冇乜嘢好揀，之下就揀翻美國咯。係啊，你見到就算成日都話㗎啦，掛在口邊個美股估值哎呀好高啊，但係你見到個美股咧就差唔多成日都話又創新高啦，三大呢個美股指數。見到有啲美國嗰啲媒體都講到啦，其實發現咧越嚟越多投資者咧就將啲錢咧就拍喺一啲嘅公用事業啊、房地產呢一啲嘅股票上面嘅板塊。我覺得房地產而家係好熾熱喎，喺美股嚟講，因為你見到嗰個30年嗰個按揭利率咧係不斷係創新低嘅。你冇辦法嘅喎，嗱而家其實美股、美債、美金全部係吸曬啲錢過去，你吸曬啲錢過去嘅，大家就揾地方去投資嘅啦。咁你而家你個美國嘅房地產咧，其實就唔係太過吸引㗎啦。不過咧就真係因為佢息低咧，就吸引咗一啲自己佢本土有人買咁解啊！我自己麻麻地啫，美國房地產反而咧，反而美金其實而家美金都叫做高息貨幣，所以咧就最擔心就係你咁樣吸法咧，啲新興市場結果如果再震盪大少少咧，全部就吸曬落個美金，變咗美金就越推越高啊！但係咧前排咧都有唔少人都覺得喂個美匯指數好似弱弱地喎，但係其實你而家睇下又唔算真係咁弱嘅喎，佢由96.幾都升到去98.幾，而家可唔可以話開始個 trend 係穩定翻啲咧？其實佢挑戰緊上年嘅高位嘅，即係頭先我都講好多資金係湧緊入去，咁但係你要留意一下，其實啲其他外幣就反而唔係太明顯有升幅，唯獨係只 Euro 咧自己懟咗落去，即係而家個情況就係因為只 Euro 即係特別弱啦，咁就令到突出咗美金嘅強勢，咁所以睇下即係我諗好似阿輝哥咁擔心啦，即係如果真係再進一步惡化避險嘅時候，啲新興市場就會有啲即係危機喺度咧，因為始終美金一強咧，大家都唔係咁好受。